隻嘅花甲王，咁啊買咗斤零，諗住煮清酒，用清酒煮佢。咁啊翻嚟之後，花甲嘅好處咧就係佢冇顯咁多沙嘅，咁所以就冇咩要搞。咁不過大家都揾水浸一浸住佢先，落少少鹽之後，跟住成兜就擺佢落雪櫃。甲殼類嘅海產咧，雪住佢嘅瞓覺嘅，咁啊雪下佢等佢瞓覺先。準備煮個花甲啦，咁啲花甲浸咗一輪，依家仲喐嘅喎，見佢喐嘅喎，好新鮮。咁咧就要嘅材料非常簡單啦，咁啊就有啲蒜頭切咗蒜片，有一嚿仔嘅牛油，有啲指天椒切咗粒，有啲葱花，咁就沙爹，咁另外就豉油、鹽、黑椒係咁多。首先燒熱個煲，落少少油。咁啲油熱咧，就可以落啲蒜頭落去，跟住擺埋啲花甲落去，撒少少鹽，撒少少胡椒。就落少少指天椒，唔好落咁多喎，因為都幾辣㗎嘛。跟住就落啲青酒，擺埋嚿牛油。入半豉油，冚一冚佢，好短時間啫，1、2分鐘差唔多啦。嗱，見到隻隻擘開晒咧 ，OK 㗎啦。熄火，撒啲葱花落去，成煲上台食得。